今日咧為咗懷念呢個50週年嘅展覽咧，咁我就特別攞咗一部舊嘅 digital camera 出嚟，去記錄翻呢個展覽。咁就同大家一齊睇下裡面係咩情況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Raymond， 今日帶大家嚟睇一個好有心思嘅展覽。我哋一入到嚟，我感覺直頭係穿越咗咁。你知唔知啊？呢個就係50年前嘅銅鑼灣百德新街。我哋作為空間設計嘅人，真係要嚟研究下佢哋呢度點樣神還原啊！睇得出佢哋個團隊係好認真嘅。你睇下啲細節，眼鏡鋪、涼茶鋪，連啲物料啊、擺設啊都跟到好足，真係做得好真。個認真程度仲要有埋電車經過嘅叮叮聲做 background music， 呢個環境氛圍簡直係沉浸式嘅享受，真係要俾翻個 credit 佢哋。好啦，呢個展覽除咗好睇之外呢，其實背後仲有幾個有趣嘅現象可以同大家傾下嘅。我哋成日見到而家啲人好中意追捧啲舊嘅嘢，舊嘅黑膠唱片啊、舊相機啊，連旅客嚟到都想追求舊香港特色嘅地方嚟行一行，感受一下。咁係咪好矛盾呢？點解我哋要偏偏等到真實嘅嘢拆咗冇咗啦，先要花咁大心機、花咁大筆錢嚟重建翻出嚟睇呢？睇到呢啲佈景，我就喺度諗，我哋點解唔一早好好咁保養保育呢？舊有嘅設計同埋城市嘅特色，點解會喺我哋面前消失呢？呢個真係值得我哋大家去討論一下。嚟到麥當勞啊！食乜嘢好啊？有包啊，魚柳包。哇！咁個 milkshake 貴喎。貴啊！而家都係10幾蚊啫喎，個魚柳包20幾蚊啦已經。Big Mac 3個4，即係而家10倍。喺空間設計角度嚟講，我哋唔係話新嘢唔好，新嘅嘢當然有佢嘅價值啦。但係一個有層次、有深度嘅城市設計，絕對係需要新舊並存嘅。如果唔係一味追求最新、最有效率，將所有舊嘅特色咧都踢走晒，咁個城市咪一式一樣，悶到唔想睇咯。就好似我哋香港最 iconic 嘅霓虹光管咁，呢個咁獨特嘅設計喺街上已經冇晒啦，要嚟到呢度展覽先可以睇得翻。呢個就係今次我睇完呢個展覽嘅感受。唔知你哋又覺得點呢？新舊其實係咪可以並存？你哋又覺得點樣可以攞到一個平衡呢？留言話俾我聽。好啦，如果中意呢條片嘅朋友，幫手 comment、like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 出去俾大家睇睇。我哋下條片見啦，拜拜。